因應翻各位嘅要求呢，我哋今次就嚟化翻一個好快嘅日妝，咁就方便各位咧翻工之前去用嘅。咁首先呢，你要上咗個眼妝先啦，咁我哋就會用一啲嘅 cream eyeshadow 去打底嘅。咁譬如好似我今次呢，就會示範咗一個即係偏粉紅紫色系嘅妝呢，咁我就會用翻一個偏紫色即係粉紫色系嘅 cream eyeshadow 去打底，咁令到你個眼影呢可以冇咁易跌落眼底，同埋持久少少嘅。咁我哋先攞呢啲嘅膏狀眼影啦。咁其實你知道即係好多牌子都有出啦，咁其實就用邊款都冇乜所謂嘅，咁你就可以因應翻自己所好或者係價錢嘅要求咧去揀翻一隻嘅。咁我哋咧就先喺個眼蓋位咧上邊咧輕輕啦塗少許啦。咁如果你用嘅顏色咧佢唔算係好深色嘅話咧，即係好似我呢一隻咧就光光地嘅，即係少少粉色，咁你可以輕輕搽埋上眉骨做 highlight 啦，咁就方便好多。我哋就唔使之後就再加個即係光影啦去做個眉骨嘅 highlight 啦。上完呢個之後咧，咁你可以用翻一個即係偏翻粉色嘅顏色，譬如好似呢一隻即係呢一類咁樣嘅偏翻粉色嘅顏色。咁呢個係 Kate 嘅出品咁啦。咁我哋可以用呢個咧，用手指還是用掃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可以用手指咧攞少少，即係你見到我輕輕印少少，然後喺翻呢個眼角位上邊咧來回掃一掃。咁我哋嗰個顏色嘅落位咧，都主要係喺個眼睫位附近同埋以內嘅範圍為主嘅。咁我哋就輕輕揾個手指拖拖，咁然後個邊位咧可以揾過一隻乾淨嘅手指啦，輕輕 blend 佢，咁佢就唔會話好深色啜住成條坑位咁樣噶啦。咁呢邊都係啦，咁我哋輕輕就搽少少，咁就搽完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再喺個底部再加過另外一隻比較深色嘅顏色去打深你嘅雙眼嘅。咁因為始終呢啲咁嘅粉狀顏色雖然就即叫淡妝系列啦，咁但係你見到呢，佢唔會令到你隻眼呢望落去大咗嘅，因為佢個顏色呢始終都係比較即係淺一啲嘅。咁變咗我哋呢，你見到其實少少色嘅啫，咁變咗我哋就需要用一個即係深少少嘅 colour 咧，去打翻深我哋即近眼睫毛嘅位置，令到隻眼放大嘅。咁我哋就會用一個比較深嘅顏色，你可以用灰色啦。如果你唔想用即係黑色咁深的話，你可以用你嘅手指少少揩少少咁樣，你見到少少嘅。咁然後喺個眼睫毛嘅附近啦，輕輕推翻開佢，咁都係啦。嗱，推完之後咧，再揾過乾淨嘅手指咧，再去鬆一鬆佢咁樣啦，咁變咗咧佢個色咧就唔會話好深好實色咁樣啦，咁就會係大家中意嘅淡妝啲嘅效果。好，咁然後係啦，鬆鬆佢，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再攞個眼線筆出嚟啦。眼線筆咁當然就係黑色比較即係防水控油嘅牌子啦。咁然後我哋就可以喺個眼嘅附近，眼睫毛嘅上邊啦，輕輕畫少少嘅眼線。咁呢個眼線嘅粗幼呢，其實真係非常之悉隨尊便嘅。咁因為有啲人中意深色啲嘅妝，有啲人就中意淡色啲嘅妝。好，畫完之後呢，你想佢再自然啲，又係可以揾手指輕輕捽捽佢嘅。咁記住呢，我哋要捽眼線呢，就唔好成隻手指瞓落去捽咯。咁我哋就輕輕掂一掂佢咁樣出嘅啫，咁就等佢咧唔會話即係整到成個眼都係黑掹掹咁樣。咁所以然之後其實隻眼係即係大咗，你見到隻眼大咗啦，但係又唔會話即係好深嘅個效果。咁至於咧嗱下眼線，如果你仲有多即係幾秒鐘時間去畫嘅話咧，你可以揀翻啲粉色嘅系列啦，即係譬如好似呢個就係輕輕咁樣好淡色的粉紫色咁啦。咁冇深色嗰啲咧咁濃妝感咁樣咯，咁你可以畫喺你嘅內眼線同埋外眼線搭住嘅位置，即係好似咁樣樣，就係咁樣啦。咁畫完呢個之後呢，頭先呢，我哋本身呢咪已經搽咗一個 cream 狀嘅 eyeshadow 咧喺個眉骨位啦，咁變咗你而家就可以慳翻個步驟，就唔使再上一啲即係好似呢類嘅顏色啦，去做一個 highlight 啦，咁變咗就方便快捷好多嘅。咁然後呢，你可以譬如再夾一夾你個眼睫毛啦。夾完之後咧，未必個個女仔咧都會搽 mascara 出街，即係翻工嘅，因為
即係可能懶啊，或者唔夠時間，咁你可以咧夾一夾佢，總之夾得翹佢嘅話咧，其實佢已經會即係精神好多噶啦。咁當然啦，你冇搽個 mascara 咧，佢就唔會話好long last 嘅，可能到下晝好快佢就會得翻啲眼睫毛咁樣啦。咁如果譬如你唔想個妝咁誇，但係又想隻眼望落去再精靈好多嘅話咧，咁你可以選擇咧，冇錯啦，就係即係貼翻個假眼睫毛上去啦。咁呢個假眼睫毛咧，跌埋添。好，呢個假眼睫毛咧，其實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女仔咧，加大隻眼好多嘅，尤其是咧比較密一啲嘅款式啊。咁就千祈唔好用嗰啲咧，望落去得個長字，但係有一啲唔濃密嘅款啦，因為嗰啲咧只會令到你隻眼望落去好古怪同埋好假嘅啫。咁變咗，如果你唔想咁濃妝啦，你可以黐又得，唔黐又得，但係要揀的話就揀啲濃密啲，但係冇咁長嘅眼睫毛。咁我哋黐咗呢個先。好，時間關係，我唔等佢乾就黐落去，攞塊鏡先。好，咁我哋咧黐嘅眼睫毛咧，亦都唔需要話即係好長嘅嗰啲款咯。同埋咧，我哋有啲人咧會中意黐即係淨係後半尾，好似我呢一款咁樣咯。即係其實我剪短咗，咁所以淨係後半尾。你見到黐咗之後咧，隻眼就呢邊明顯係即係強好多啦。同埋咧，你見到個輪廓咧都提升好多嘅。咁嗱，黐埋嗰邊先。尤其是咧，因為我哋剪短咗個眼睫毛，淨係黐喺個即係大半嘅眼尾啦嚇，咁變咗咧，我哋個眼咧，譬如眼耷耷嗰啲人咧，就會好啱呢一款即係剪短咗嘅淨係貼後邊嘅眼睫毛咁樣樣啦。咁隻眼會大啲、精靈啲，同埋就唔會即係咪都圓眼妝咁樣樣咯。好，咁我哋黐埋塊鏡先，黐埋呢邊。黐嘅時候咧，就其實係對眼尾開始黐先嘅。咁如果譬如你驚見到啲薄口位咧，譬如我呢隻係即係透明邊，就冇咁易見到薄口位啦。如果譬如你用嗰啲係黑色邊咧，你驚見到薄口位咧，咁其實都好簡單啦。你只需要即係畫咗眼線，其實就唔係好見到嗰邊。咁然後我哋就即係當然要等佢乾啦。好，關於貼假眼睫毛嘅 tips，其實我哋嗰個示範已經喺其他嘅 video 講過，咁我就呢度唔再多提啦。好，咪等佢乾。好，然後咧喺佢未乾晒之前拖佢咁樣，等佢定位定得好啲。然後我哋可以上翻個胭脂啦。咁我哋揀嘅胭脂咧，你唔想太濃咧，好似呢啲咁樣嘅，即係淡地紅色、淡紅色嘅系列咁樣攞少少。然後咧就喺你嗰個顴骨位呢啲位置咧，嗰個首先嚇。咁就輕輕來回去推佢，少少 U 型咁樣來回推佢。咁個顏色，如果你個眼會化得好深色，就當然唔好化得太深啦。嘅胭脂，我哋其實少少色都已經好夠噶啦。好，上完之後咧，就可以再加啦嚇，睇下你個胭脂本身深唔深色咧。呢隻 Chanel 咧，其實佢就唔算好出色啦，咁所以你可以搽多幾次咁樣，好似我呢一個咁啦。好，咁然後我哋再搽翻個嘴同埋搽翻個 highlight。咁 highlight 你可以用翻同一支嘅胭脂掃嘅，其實就呢一個 highlight 咧係 NARS 嘅，咁其實佢本身就有兩隻唔同色度嘅胭脂色光影色，咁呢個係比較靚身啲嘅。咁譬如可能你要個效果比較出啲，你可以用呢隻；如果唔係的話咧，呢隻係偏翻肉色少少咁，你可以用呢一個咁啊。一攞已經好多，你見到同頭先個胭脂好大分別。好啦，咁我哋就即係 on top 加喺個胭脂位嘅上邊，咁記住都要嗰個手背，咁等咧你個妝咧有翻少少嘅光度啦，譬如 T 中位你可以有啲啲咁啲啫，好啦，下巴位都係，好啦，咁可以咧令到你個妝咧望落去咧有翻啲面色啊，因為咧其實你搽完胭脂之後咧個感覺可能都會好啞實嘅，咁所以咧尤其是落完水粉之後啦嚇，咁所以咧我哋如果想譬如你個面咧有翻少少健康感、光澤感咧，你係需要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落少少呢一個嘅highlight 嘅 product 嘅一啲面部嘅光影，咁然後咧我哋再搽翻個嘴。咁呢個係 NARS 嘅，呢個係 MAC 嘅，咁我哋就搽翻個嘴就搞掂。但嘴咧本身好深色嗰啲人咧，其實即係好似我咁啦，我就好憎用一啲好深色嘅 lip gloss 嘅，咁變咗你可以即係考慮用呢啲比較 nude 啲嘅顏色啦。咁然後喺個嘴嘅裏邊咧，你可以加深多一層，令到你嘅嘴咧可以再立體少少，咁但係外圍咧就唔使啦，尤其是咧個唇本身比較厚一啲嘅人啦，咁我哋好快脆就已經你見到化咗個日妝咁可以出街啦。